咁啊最近咧咁啊發現到咧有個排行榜喎，係講關於咧香港人咧最懷念嘅童年零食頭10位。咁啊睇下呢10個咧有冇你即係細個嘅時候有食過啦咁樣樣。有冇你最懷念嘅咧？呢10位裏邊呢個排行榜入邊有啲我都有懷念嘅，亦都當其時係有食過嘅。咁亦都有部分咧係我即係唔喺呢個排行榜入邊啦，但係我都好懷念嘅。例如咧？例如孖條啦，即係芝芝冰啦，冰條，同埋蝦餅啦。蝦餅係即係好似一大塊餅，然之後即係大家一大塊係啦，係啦，一拍開大家翻嚟食。但係嗰個你知唔知？好似最新我見到佢又加咗紫菜，都唔可以叫新啊！即係我哋細個冇，咁而家大個咗之後有新嘅味道就加紫菜。加紫菜係即係好似綠綠地色。我哋以前食嗰啲係橙色嘅係嘛？係啊。其實我主要嘅零食咧，我最中意嘅咧，其實係食薯片同蝦片嘅，同埋魷魚絲。檸檬茶糖咯。檸檬茶糖啊？係啊。我反而中意可樂糖。可樂糖都 OK。嗰時檸檬茶糖，仲有另外一隻係蜜蜂糖嚟嘅喎。係黃色嗰隻蜜蜂糖，嗰隻都好好食嘅喎。係嗰隻都好食。咁同埋就再後期啲嘅咧，就中意食Super Lemon 咯。貪佢夠酸。扁頭酸，但係去到入邊係甜嘅嗰個，係咪？係啦，酸咗好多層之後，去到尾先至甜咯。通常嗰個時候咧，即係揸車嘅時候。唔係啊，我哋整蠱同學。你話整蠱同學。初頭第一輪嘅時候，其他同學未知道嗰粒係咩糖嚟㗎嘛，咁你俾佢試嘅時候，咪哇咁酸嘅咁樣，係啊。有好多我哋喜歡嘅零食都唔係喺呢10位裏邊嘅，但係喺呢10位裏邊咧，亦都有一啲嘅零食咧。我而家都會買嚟食嘅。係啊，嗱，咁啊講開第10位先啦喎。第10位咧就係吹波糖。我第一次食吹波糖，我就係唔知嗰樣嘢係吹波糖嚟嘅。係我表姐俾我食嘅。咁我食完之後就吞咗落肚。咁我就吞咗落肚，我表姐先至話：嗰個唔吞得㗎，呢個係吹波糖嚟嘅。死火啦！我已經吞咗落肚啦。咁樣佢一早唔話俾你聽。係啊，咁我諗未佢遲咗講啦，但我吞得快啦。第9位咧就係超酸嘅梳打糖，咁呢個咧應該就係頭先我哋講嗰個啦，即係面頭酸酸地啦，咁啊入邊係甜嘅嗰隻梳打糖嚟嘅。咁啊去到第8位啦，第8位咧就係漢堡包糖。呢個細我成日食，冇食過啊？冇食過。佢係一個好細嘅橡皮糖嚟嘅，咁佢個造型又好似一個漢堡包咁樣㗎。咁但係有趣嘅地方咧，你即係可以一層一層去揭開佢。係咩？係啦，咁所以咧，通常細個咧慳住食嘅時候咧，咁啊揭開佢，慢慢一層一層咁食嘅。冇食過。點解我冇食過？因為我覺得，個糖整到個漢堡包咁嘅樣，可能都未必好食係咪？係啦。另外咧，去到第7位啦，哇！第7位咧呢個咧，其實我好怕呢樣嘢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個造型啦，同埋你食嗰個嘅時候咧，好麻煩，好唔有型同好攪搞。係呢樣咩咧？就係戒指糖啦。即係如果你有見過嘅咧，就係依家小朋友咧，咪通常有一個好似戒指咁套住喺個手指度，然之後個粒鑽石戒指咧係個糖嚟嘅，但係就好大粒嘅。咁啊，通常你食完之後咧，即係就一來啦，個嘴會變咗色啦，然之後咧你揸住啜嘅時候咧，又好似啜奶嘴咁咧，你明白？咁好啦，第1位啦。哇！第1位咧呢個咧，我簡直咧至愛啊！細個嘅時候，我係我唔係細個嘅至愛，反而而家係大個咗嘅至愛。係嘛？咁啊呢個咧就係媽咪麵啦。嗱，應該咁講，其實咧我細個冇食過嘅，係啦。咁啊直至到咧我又即係嚟咗加拿大啦。咁有我朋友同我講咧，佢就話：喂，好好食嘅喎。所以問我有冇食過啦。咁我話冇食過咁樣。咁跟住我就見到有一次咧，咁啊超市啦，咁啊有得賣喎。咁就一大包咁樣，就入邊有10小包咁樣啦。咁於是我就買咗翻嚟咧，咁我又分咗啲俾阿周回士啦。咁跟住我就覺得都好食，但係又未去到我朋友講到咁好食啫。咁於是我就話唔係啊，都 OK 啦，唔係你講到咁好食啦。咁佢就解釋俾我聽，梗係啦，因為我哋話好食嗰個係香港版啊嘛。係啊，可以咁講，因為我諗以前細個食嘅嗰個版本咧，同而家嗰個真係差好遠。因為而家無論嗰個質地啦，無論嗰個味粉啦，嗰個味道係同以前係，我覺得係唔同啊，完全唔同噶。你講香港嗰個？以前細個食嗰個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佢個味粉咧係，你直情係臨尾食剩嘅時候，你爭住食嘅，即係你依家嗰個味粉係又好似即係好似普通嘅味粉咁咯。之後我個朋友咧就話嗱，俾一包香港嘅你試下啦，咁就將北美版同埋香港版就做咗一個對比。咁我就發覺咧，北美版咧佢唔係唔好食，但係咧就為咗小朋友嘅健康，所以咧佢係淡味啲嘅。
哦，係啦，OK，個麵咧都係比起香港嘅嚟講咧，香港版嗰個版本咧個麵咧係濃啲、係脆啲、係硬啲嘅。係，但係個味粉咧就係鹹啲。野味啲，同埋有少少好輕微嘅辣嘅。哦，因為你以前咧細個嘅時候咧，一見到有即係一成班同學入邊咧，見到有即係媽咪麵呢一個嘅即係零食咧，大家真係圍埋一齊，即係爭住搶㗎。即係就算你可以分得到嗰少少咧，都係好開心㗎。都好開心。甚至乎食到尾，你剩低嗰啲碎，剩低嗰啲嘅味粉，你都係一齊係爭住，係啊，唔好嘥啊，都要食埋佢㗎。咁其實咧又咁講喎，即係你有冇試過將呢一隻麵咧，真係加熱水？我唔會咁嘥。星期六有好節目，逢星期六晏晝3點到4點 ，AM1320華僑之聲，週末至夠分。